系啊，我唔小心怼死咗佢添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系我 waiting， 今日同大家玩呢一只 game， 就系叫月光雕刻师啊。咁应该系最近新上嘅一只 mobile app 啦。唔讲咁多啦，而家即刻拣咗职业先，因为我都系啱啱新开 game 嘅啫。咁咧，職業方面有戰士、巫師、弓箭手、聖騎士，即係我哋大家熟悉嘅普師啦，同埋冇職業嘅。冇職業就應該係講緊再進階嘅時候就會做這個雕刻師噶啦。咁揀邊個好呢？因為如果掛機嘅話，其實弓箭手好掛啲嘅，佢遠距離啊嘛。但是拍片我梗系试下啲新嘢，独特啲嘅嘢啦。咁我就揀无职业去玩下先。好快啊，砌好咗个样添啦，而家咧准备入 game 啦。好，入到 game 啦。我而家咧仲系一个新手嚟嘅，唔紧要，万事系起头难噶啦。咁而家揾下阿教练，睇下佢有咩益我哋先。我话咁快呢，我就32咧啦。咁中间咧，其实都断断续续啦，挂机啊，跟住就打任务，其实主要都系打晒啲主任务同埋副任务，即系支线嘅啫。咁你话委托版嗰啲咧，其实我一样都冇做过嘅。嘅情况底下咧，就挂下挂机就32咧噶啦。按道理啊，就应该系去到30咧嘅时候咧，你就会接到一个虫洞嘅任务，然之后咧，你入去打晒99只虫。再加嗰只 boss 之后咧，咁就会咧有呢一个转职嘅画面，转职嘅主线任务出嚟噶啦，就系、是、前往雕刻师工会啊，转职啊为雕刻师啊。我啱啱咧喺呢个老侍女嗰度咧，咁就攞把雕刻刀啦。听完佢讲以前嘅故事之后，大家见唔见到我的手嗰度已经多把刀仔，系啦。批铲都嫌佢细嘅刀仔，咁咧兼且咧头先都去过训练场嗰度咧，咁就多咗几招技能噶。咁譬如雕刻剑术啦，咁就刺激一。咁另外仲有雕刻剑术幻影剑一啊，雕刻召唤术石魔像，同埋之前系咁要用嘅重击啦。咁我而家开始有啲趣味性嘅，那个感觉咧就好似打到30咧啊！或者叫30咧啦，你轉咗職之後咧，你個故事先至開始，你真正先喺度打緊機咯，好遙遠啊呢條路。諗翻起轉職之前得一招重擊，真係好難啊！咁我就繼續前往賢者勞德尼亞斯啊，唔通去攞賢者之石，我哋咁就可以召喚出其他嘅嘢，可以人體煉成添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喺呢个大草原嗰度咧，求其揾啲牛牛试下技先。譬如我哋而家咧试下第一招效果啦，呢个雕刻刀嘅刺激啊，请选择对象，哈哈，哦，都几型嘅都，但我揿埋下一招添，嚟多次，咁我就用呢只狼啦，出招。他就受不住刺激死了，但也挺厉害，我是 level 1的那些技能没有升过，除了一个重击，那个重击不知道放在哪里。好，现在幻影剑，不过幻影剑术 OK 的，挺厉害。好，试完其余那两招，一个应该是雕刻术的火焰和石魔像，哎呀，我不小心怼死了他。哦，嚟啦！石魔像，哦，叫多只召唤怪，哦，好搞笑啊！个图有朵花噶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好得意啊！仲有蝴蝶嬲住添，哦，咁几好用喎、啊！佢唔止系刺客喎、啊，其实佢仲要系其他 game 嗰啲粗牛丝嚟嘅喎呢只。咁试埋最后一招先，搵啲牛牛嚟试先，有冇牛？冇牛嘅话就攞啲狼嚟试。
哦，火焰，哦，都几型喎。喂，唔系喎，升到上去有啲直噶喎。佢又系一个刺客，又系一个粗牛丝，跟住仲要系玩埋火嘅。我仲有范围技，哇 ，OK 喎、啊，其实。嗱，我苏花觉得几好用噶，未知系之后系如何啊？玩玩下 ，OK 喎、啊。好，哇，咁快咧就45咧啦，45咧有咩特别嘢咧？就系睇一睇右手边紫色嗰一栏，就可以咧养宠物啦。我哋咁咧，我哋就揾一揾宠物商人先。而家系啊，未有宠物。你是不是会送一只给我的？狐狸平原驯服一只兔仔，咁咧为咗个驯服咧就顺畅啲，我一阵间会买啲嘢食去提升自己的魅力嘅。虽然已经好可爱个角色，好料理咧，咁有个鸡蛋沙律咧就可以提升魅力嘅。嗰、那个拍几个啦，拍五个。兔仔系咪呢啲啊？兔仔，咦？咁其实附近已经有噶啦噃。咁我要点样掉啊？兔影都冇着我呢度。驯服机率，揿一下佢。啊，得啦！宠物已经成功修复咗啦，好似修复比卡超咁啊。咁睇先，宠物咁系咪永远噶？即系我唔特别解除就应该有噶嘛？可唔可以修复其他嘢咧？等我试下先，高布林得唔得嘅咧？唔知等我试下咧去修复只高布林先。好，啱啱 check 过咧，原来高布林系列嘅嘢系冇得修复嘅。咁咧就死咗條心把啦，同埋咧你馴服唔同嘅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要買佢唔同嘅叫做飼料啦，就俾佢哋去馴服嘅。咁其實蘇花兔仔都 OK 啊，係咪幾可愛啊？咁我會望一望圖鑑，睇下有啲咩嘢係得意嘅，有勁嘅，咁就走去征服佢。咁咧就會見到我嘅背包係好多嘢咧。尤其是咧嗰啲裝備類嘢咧，咁佢呢只 game 嘅特別嘢啊，就係、是、可以啊，將你嗰啲唔要嘅裝備，即係垃圾啦，咁就轉換成你自己嘅個人嘅能力嘅。譬如啦，我揀咗幾個頭盔為例，咁譬如呢啲頭盔其實我唔要噶啦，即係呢啲帽類嘢，你會見到咧個 MP 值係會加嘅。咁武器啊、衫啊嗰啲咧，都會對自己嘅能力有加嘅。咁當然唔係好多啦，但系咧積少成多嘛。咁我一撳一撳咧，就自己加曬俾自己噶啦。再或者你將你唔要嗰啲嘅垃圾咧，咁就去分解咗佢。咁我求其篤幾樣啦，我唔用噶啦。咁我分解咗之後咧，就會。有呢啲咁嘅材料出咗嚟噶，咁你可以再用嚟做其他嘢噶啦。要成为雕刻师啊，呢条路啊真系漫长又苦闷啊！讲紧咧就净系得一种重击嘅技能咧，就冲晒三十几咧。有别于咧其他嘅角色啦，除咗有其他角色嘅剧情触发之外咧，讲紧啊就系佢哋技能咧，其实一开始咧就已经系相当丰富同埋华丽噶啦。就好似摩斯咁样啦，其实一开始啊，佢就已经可以咧养宠物添嘅。但系啊，讲紧咧，如果你系追求呢一个快感嘅话咧，咁战士同埋弓箭手咁一定系非你莫属噶啦。摩斯咧就当然系画面上面最华丽嗰个啦。翻翻嚟，你问我雕刻师好唔好用咧？答你唔到。都要睇下你覺得值唔值啦。好，今次條片咧嚟到呢度先啦。中意我嘅影片咧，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